呢条脷仔好得意啊！不过仲得意嘅，继续有啊，听住啦。大 S 同汪小菲结婚6年前先生咗女女汪希宇，旧年10月宣布再怀孕，今年5月追到个仔，好自完成。冇见一排嘅家姐大个咗，似妈咪多，挂似爹哋啊！亦有啲似阿 E 小 S 嘅3个女女，证明大 S 家族嘅 DNA 确实系强劲啊！得意唔得意呢？Thank you.